就嚟到 Hailer's Place 啦。咁你大家都見到啦，呢一度係好多兒童設施啊，可以俾小朋友玩。咁佢就好適合啲媽媽會啊，可能過嚟聚會啊，或者小朋友上嚟玩咁樣都好方便咯。點解當初會有呢個概念嘅咧？咁不如我哋訪問下呢度嘅負責人阿 Ling 咧。阿 Ling 啊，點解你當初會有呢個概念？其實就係咁嘅，因為咧我先生咧就本身有一個平等消嘅概念啦，跟住之後咁佢就諗住想開一間餐廳，就關於可以俾人哋選你嘅燒烤餐廳嘅。咁但係咧咁我就覺得，如果加插埋啲媽媽啊，加插埋啲小朋友啊咁嘅時候咧，咁食嗰陣時就好危險。咁所以話咧，咁我就會諗，不如開多一個地方，跟住之後就啲小朋友可以喺度玩，可以喺度玩。咁又可以揾譬如個玻璃窗咁樣咧，咁我就可以睇住佢哋。咁大家又可以大人可以放心食，咁小朋友咧就可以放心喺度玩咁樣咯。跟住令到成件事就會譬如可能搞 party 啊，咁佢哋就會開心啲。跟住就可以兩邊做咗唔同嘅模式出嚟。因為市面上其實可能好多都係淨係做於餐廳類型咁樣嘅，咁但係咧實際上嚟講咧，如果我哋譬如有多一個新嘅方法嘅話，咁可能就會令到大家會食得開心啲，因為最重要我哋就係想人哋食得舒服，跟住之後食得開心，咁小朋友玩得開心嘅時候咧，咁大人就可以好放心咁樣食，咁我就諗咁樣會應該係幾好。可以試下我哋啲嘢。咁我啲嘢食咧，其實主要咧就係即刻煮，跟住之後放上呢一個籃板上面咧，咁就可以煮少少溫度，咁就喺譬如啲家長煮到嚟，跟住啲嘢就開唔到，全部嘢都係即刻整咗，即刻放喺呢度嘅。咁你可以試下好嘛？係啊，大家試下先。因為咧而家咧佢煮緊咁譬如有陣時呢啲飽肚嘅，咁我哋就可以試下，跟住之後就等大家可以煮得飽，咁都幾方便喎。又去一個輕微啊，輕微嘅環境，可以即刻食嘅。我見到啲嘢咧已經出大熱，我見快啲先。咁就諗住如果係咧，就咁樣熱食，跟住之後即刻食咧。咁通常咧，我就會諗住會吸引啲喎。係啊。咁大家食亦都會同意啊嘛。唔使落地，譬如有啲道具啊咁樣咧，攤喺度其實都已經集咗一段時間，就算幾好味咧，我就驚佢哋已經覺得好似已經凍晒，但係已經唔係好好食，咁就會浪費咗，我哋就唔想浪費食物嘅嘢。係啊，譬如蝦啊呢啲咁樣，我哋都係即刻整完，跟住之後要上keep住溫度咧，咁就算係個食物滋味都仲係好嘅。即係個份量，即係我哋想要幾多可以係有幾多就開晒啦。係啊。跟住譬如咁樣即刻煮完，跟住就要立立咁樣擺上嚟呢度，咁我哋就可以嚟得即刻食就得。跟住可以譬如睇下啲小朋友煮嗰頭